多謝口頭組嘅同學為我哋帶嚟咁精彩嘅演出，聽完真係意猶未盡啊！蘇 Sir，你聽唔聽到後台好似有啲鼓聲啊？講起鼓我就諗起中國鼓啦，佢哋嘅聲音雄厚，氣勢磅礴，一向都深受大家喜愛嘅。話時話，蔡老師啊，我知道今日係由1年級嘅同學為我哋表演嘅喎。咩話？你講笑咋？1年級嘅同學仔，佢哋真係拎得起嗰個鼓棍喺台上面表演咩？你唔好睇小我哋小一嘅同學仔啊！佢哋喺小一優才課程裏面花咗唔少嘅時間同埋心機去練習，無論隊形同埋氣勢都有板有眼㗎。咁今日佢哋會表演啲咩啊？佢哋今日會化身成為活力火車，帶嚟改編自經典童謠嘅樂曲，大家一起坐火車，將第一年喺小學愉快學習嘅心情，大聲分享俾大家聽。我知道佢哋已經準備好啦，咁不如我哋用掌聲歡迎1年級嘅同學仔為我哋表演，大家一起坐火車。錄音正常嘅，錄音條 cable 係正常嘅。